喲，好多工廠同我講話佢哋嘅餐台有幾襟用，幾襟用，幾襟用，其實最襟用就係呢張。嗱，一個長方形嘅設計，仲有少少弧位，你諗下幾貼心啊！啲小朋友行過嚟，爸，哎呀唔小心喎，都唔會尖啊，揞親佢啊，幾窩心嘅設計啊！4個，哇！我坐4個人啊，連張餐凳都係有誠意㗎。哇！作為一個都市人咁大壓力，可以喺一個郊野嘅環境入面，真係好正啊！但唔緊要，佢為咗令到我哋唔好遠離個都市，仲有嚿石屎俾我哋，哇！踩喺度。我好似喺中環啊！餐台、餐凳咁靚嘅環境，需要1萬唔係，9000唔係，8000唔係，肯定有啲網購會挑戰我㗎。話9個9包郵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係免費㗎。咁你講到咁正，咁冬天會凍㗎嘛？就算免費我都唔嚟啦。原來冬天要整埋個暖爐俾我哋啊，大佬！我覺得人生唔係驚輸咯，係驚自己贏在起跑線都唔知道啊！呢啲咪性價比咯〜